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謝你。初春天氣，春雨綿綿，乍暖還寒，好容易呢就令到我哋嘅脾胃變得虛寒啦。新年期間食咗好多好嘢，都容易造成脂肪嘅積聚啦，又或者係腸胃嘅不適㗎喎。咁今日呢，我就會同大家煲一個消脂降壓、潤腸通便又健脾養胃嘅湯水嘅。咁我呢度呢，準備咗兩個大概600個 gram 左右嘅合掌瓜啦。咁合掌瓜亦都有人叫佢做佛手瓜㗎喎。佢喺中醫嘅角度嚟講呢，係入肺、胃、脾經嘅。佢有疏肝止咳、健脾養胃嘅功效㗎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鍾唔鍾意食合掌瓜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咁因為合掌瓜係屬於溫性嘅，所以呢，佢對於脾胃虛寒引致嘅食慾不振、視力模糊、氣血不足、軟攰無力呢一啲嘅症狀呢，都有好好嘅食療功效㗎喎。另外呢，我呢度仲準備咗1個嘅沙葛啦。咁我呢個湯呢，淨係用半個，大概500個 gram 左右就夠㗎啦。咁沙葛佢有利水化濕嘅功效啦，而且呢，佢仲有潤腸通便、消脂同埋降血壓嘅作用添㗎。喺濕氣重嘅春天，可以經常食用一啲嘅沙葛啦，嚟幫助身體排出濕氣，從而呢令到身體變得神清氣爽㗎喎。同埋呢，我會將呢一個湯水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影片嘅最後啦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湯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一條大概400個 gram 左右嘅紅蘿蔔啦，佢有清熱解毒、消除脂肪同埋幫助減肥嘅作用嘅，而且呢，佢嘅味道清甜，煲湯落咗佢，啖湯都會變得更加好味㗎。我會用多30個 gram 左右嘅薑片，令到個湯不寒不燥嘅。潤肺止咳、幫助消化、改善便秘嘅無花果啦，咁我就會用咗60個 gram 左右嘅。咁因為無花果嘅果膠可以促進腸胃嘅蠕動啦，從而呢起到潤腸通便嘅功效嘅，所以呢，我會將無花果切開咗佢，令到佢嘅果膠可以更好地融入啲湯水度啦。40個 gram 左右嘅鷹嘴豆，我用佢嚟幫手消除疲勞、舒緩肝鬱結、化解精神緊張嘅。有健脾養胃、滋養補氣、潤肺化痰功效嘅花生，我用咗50個 gram 左右啦。調理好脾胃之餘，我仲想穩定血壓，保持心血管嘅健康，所以呢，我會用大概80個 gram 左右嘅腰果啦。有好嘅睡眠質素同埋平和嘅心情，先至會令到脾胃更加健康㗎。咁我就用多50個 gram 左右嘅紅棗啦。上述嘅乾品呢，喺製作嘅過程中難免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，所以呢，通常我會將佢哋清洗3-4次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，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為咗避免各種營養元素嘅流失，以上嘅乾品呢，喺煲湯之前都唔建議提前浸佢嘅，只要將佢哋徹底清洗乾淨就可以用得㗎啦。
今日我會用電子湯煲嚟煲湯啦，所以呢，我會加入2.5至3列左右嘅清水落個湯煲度啦。水滾之後開始計時，煲佢120分鐘嘅。哇，好香啊！合掌瓜、無花果同埋沙葛嘅清新田園香味撲鼻而嚟，淨係聞到呢個香味，我都已經好想飲呢個湯啦。睇下蜜糖式嘅湯水，每一滴都充滿住純天然嘅營養㗎喎。我唔客氣啦，煲到軟綿綿、又腍又粉嘅腰果，口感非常之好。啖湯飲落清香順喉，清甜得嚟呢，又唔會太過濃郁㗎喎。而無花果酸酸甜甜嘅獨特味道，亦都令到呢一個湯嘅味道更加升華㗎。淨係你哋睇住我飲，梗係唔得啦。不如今晚你都試下煲呢一個好味得嚟又養生嘅湯水啦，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